政府放寬喺香港已經有合約嘅外佣打針之後可以嚟香港，將會同相關駐港總領事商討細節。但有僱傭工會認為無助舒緩外佣供求問題。四月咧，香港政府已經關閉咗呢個菲律賓同香港之間嘅航班往來啦。咁所以咧喺呢段時間咧，能夠完成接種疫苗，僱主又俾佢翻嚟放假咧，係極之少。封閉咗之後咧，而放佢翻嚟放假就更加微乎其微啦，即係基本上冇機會啦。啲僱主都驚佢翻咗又翻唔到嚟，翻去檢疫，翻嚟又檢疫十一日，又使多1萬幾蚊，即係肯咁做嘅僱主係非常之少嘅。